Hello， 大家好，又嚟到 Cecilia 老師小教室。今日咧想同大家講下咧，我哋咧表演之前有咩開聲嘅練習可以做。咁咧我教大家一個方法。首先咧，大家可以上面嘅牙齒掂住下面嘅牙齒，咁樣掂住。咁喺呢個時候咧，你會發現你個口咧係打開咗少少，好似咧想睇下自己嘅牙齒咧乾唔乾淨嘅感覺。跟住可以試下唱一個韻母，我揀咗啊嚟唱。咁咧記住做嘅過程咧，牙齒同牙齒咧唔可以好大力咁淨係掂住嘅啫，輕輕掂住。咁當你咁樣做嘅時候咧，你係逼緊咧你嘅口腔裡面嘅空間打開，等你咧裡面呢一個感覺廣闊啲啦，同埋你個喉頭咧一定要放低㗎。咁如果咧唔係好讀到嘅字嘅朋友仔咧唔緊要，因為咧可能第一次唱嘅時候咧未必可以好完整發到一個嘅字嘅。咁咧你試下可以諗下打喊路，但係唔準俾人見到，忍住個喊路。嗱，你聽到呢一啲glack glack嘅聲咧，唔緊要係正常嘅，因為咧代表咧你冇捏實到。你可以試下俾多少少氣。咁你見到我聲音咧，有啲咁樣嘅聲音咧，因為我送氣咧，佢自己咧 regulate 到平衡度咧，就發到一個好啱嘅韻母。咁除咗之外咧，你都可以試下其他個，譬如我擺好牙齒先啦。跟住，當你咁樣都可以練習到嘅時候咧，就代表你喉嚨啦、聲帶啦裏面嘅肌肉咧越嚟越發達，咁就唔使再捏實唱歌啦。咁希望呢個少少嘅練習咧，可以幫到你哋。如果你哋喜歡呢個影片嘅話咧，記住 like 我哋呢個 post，share 俾你嘅朋友，同埋 tag 翻我哋 In Sync Voice。如果有咩練習上面嘅問題，歡迎你拍片過嚟，我會親自回覆你㗎。記住 subscribe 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 添喎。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